大家好，呢條片咧會講點樣可以一年用到 ChatGPT Go 免費，同埋可以一年免費任用 Perplexity Pro 呢個版本。大家要跟住我嘅步驟去做，因為如果 miss 咗呢，可能就未必可以申請到啦。咁 Go 呢個版本呢，佢都可以用到 ChatGPT 5，同埋可以做圖，咁咪可以快速啲啦，比免費版生成呢個圖像啊咁樣。咁但係呢，佢就唔係向所有地區開放嘅。咁我哋首先點做呢？我哋開一個 VPN 先，呢個 VPN 呢，喺描述欄就有嗰個連結，免費嘅。咁樣我而家係用 Comet 呢個嘅瀏覽器，可以睇翻我呢一條片啦，關於 Comet 嘅，相當好用。又或者喺 Google Chrome 入邊都得。咁就大家入咗去之後呢，去呢一條 link， 跟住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呢加落 Comet 嗰度。加咗之後呢，你就會喺上邊呢度見到一個砌圖仔，咁可以開出嚟啦。開咗出嚟點落去，我哋揀印度。揀翻印度，跟住我哋就去 ChatGPT 啦，開個 account， 最好係未開過嘅，用一個新嘅戶口。咁你入咗去之後呢，升級你嘅方案，就會見到 Go 呢一度啊，但係唔好急，唔好撳住，我哋喺呢度揀一揀去法國先，因為佢係對特定地區呢先至開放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右下角呢度就變咗歐羅啦呢度，跟住呢，我哋升級，咁同時間我哋要做樣嘢，我哋去 PayPal 開個 account 先。咁相當簡單嘅，你入去註冊之後呢，佢就會叫你填翻張卡咁樣。咁你拎翻你嗰張卡呢，咁啊 OK 啊。咁之後翻嚟啦，你見到係0蚊嘅，咁呢個都係0蚊。咁可以用12個月。跟住我哋用 PayPal，OK，跟住 Confirm，OK，你見到佢出現呢個版面啦 ，ChatGPT 5可以用啦。咁入去設定帳戶，你睇到啦 ，ChatGPT Go 用到。如果你而家取消呢，咁佢就會話俾你知咧，12月9號就停噶啦。咁我哋可以用到1年嘛？咁你就可以 set 好個時間，1年之後大概就 unsubscribe 啦，用住1年先，呢個都夠用。OK， 咁跟住 Perplexity 點樣呢？大家可以喺我哋嗰個描述欄有呢一條連結，撳落去，跟住 claim 用一個新嘅 account 啦。咁呢個就唔需要 VPN 嘅，大家可以熄咗佢。你入去註冊，咁你就可以攞到呢個可以月費嚟嘅呢個20蚊美金，咁1年就200蚊美金，咁你只需要通過呢條 link 呢，你就可以用得到啦。咁入咗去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呢個係 Pro 嘅一個 account， 咁啊大家可以盡情咁用啦。Bunny Cup 強勢推出，可以俾大家學到一人公司解鎖所有嘅技能，無限復課，連結喺下面就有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打開個啷啷 like 我哋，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。下次見。